頭成日都停咗位。哇！太大級，哎呀！啊，好大級啊，小心啊！推車落啊！嗰一級比較大。係啊，好高啊！好，鏡子村就完㗎啦，幾短？呢邊呢邊。鏡子村 OK 嘅，係。一炮個落係幾玩嘅，睇得嗰個樹根係勾到樹根嘅。好短，但係對於我哋嚟講都係有啲難。係啊，風水都有啲。不過今次帶架山車又落多咗。對，攞個接車唔使落啊。接車唔使落啦，接車抬落去。真身係咯 ，Andy 好耐都未落嚟喎，所以要翻上去睇下佢先。冇理由咁耐都未落嚟㗎，行路都行到落嚟啊！係咯，咁耐都未落嚟。哦，似乎係壞車。壞車啊？呢個咁鬆嘅，拉得出嚟嘅，要撲翻入去先得。幾驚你又受傷？螺絲，呢度仲有口喎，跌咗個彈弓啊！跌咗個彈弓。壞車。壞車啫。係咯。以為炒車啊，大佬。問題係冇粒彈弓。跌咗粒彈弓。依家咩時候？鎖得緊就得嘅。因為之後啲路就唔崎嶇啦，簡單。真係冇理由跌出嚟嘅。有一個彈弓都唔知跌咗喺邊。冇掣嘅點解？係先。我有掣有掣，個掣都有啲問題喎，已經冇反應。反單車嚟㗎。始終你都要買架安全啲㗎啦。瘟神咪硬搞落咯。
硬架落到嘅，不過唔係我每嗰隻我用翻 ARC 嗰隻車，即係真都係落山車嚟。依家都係落山，但係咧真係要好高手。我幾驚炒車就今日有意外啊，不過都呢啲冇受傷。冇事。佢跌落都係好深㗎，不過好多個離遠睇到你咯，離遠喎真係。冇事嘅，壞車吹啫。收到 break 啊！好啦，跟住就全程冇崎嶇啦，全部都係。得唔得啊？我哋去到村口先，去到嗰個鏡子村嘅路口先。唔緊要，哦，嗰裏就出去咩啦？安全第一。好啦，呢個鏡子村嘅路口。好啦，我哋講解下呢度咩位置先。呢個鏡子村嘅入口嚟嘅。咁呢度咧有一個叫做黃竹坑入口啊，有封咗啊，可以落到去地面就係平山區。上次我哋想喺下邊踩上嚟咧，好似話封咗，所以冇試過。係啦，呢個黃竹坑係啦。咁呢邊咧就去翻梅亭啦。踩翻上去嘅，嚇。而家我哋去馬連。